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Bianca， 多得 Bianca 多得好啦。咁呢，應承咗每日有條片呢，我今日就係第2條，咁我都希望我可以堅持每一日拍一條片，去同大家分享一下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嘅成長心路歷程。我自己嘅生活點滴係點樣？同呢個心理學有關，我點樣平時諗起某啲嘢，或者知道自己做嘅某啲嘢呢，我會係用啲乜嘢嘅心理學嘅角度去分析自己嘅。咁好啦，報告一下，琴日呢，我同我爸爸媽咪就運作咗一日啦，我哋一齊食呢個早餐同呢個午餐啦，咁啊冇乜大事發生啦，亦都冇乜拗撬啦，咁比我想象中呢，係冇咁沉重嘅，反而呢，下晝嘅時間呢，因為我同我媽咪有獨處嘅時間，咁我哋喺車程上邊呢都講咗好多嘢，傾咗好多嘢，咁啊有關於自己啊，關於人哋咁亦都有個機會俾我，就係同佢講翻我自己細個嘅時候，曾經同佢有個conflict 嘅時間，都唔係細個，應該係10年前啦。我曾經試過有一啲嘅 conflict， 其實我就話翻俾佢聽，其實我當時個諗法係啲乜嘢，我個心態係啲乜嘢，我唔開心啲乜嘢，我唔中意佢做咗啲乜嘢咁佢都聽完之後呢，同以前唔同，以前可能佢聽完之後就會唔出聲啦，咁但係今次佢都有講翻幾句回應，即係講翻自己當時嘅狀態，咁所以我都覺得 OK 嘅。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其實我細個嘅時候呢，除咗我爸爸同媽咪對我有好大 impact 之外，另一個對我最大 impact 嘅人呢，就係我嫲啦。因為我嫲呢，其實就係由我細個 BB 12日大呢，就開始湊我，就一路湊我呢，湊到應該係8歲幾9歲3年級嘅時候嘅。咁我記得細個呢，好多，因為我有6個姑姐嘅，係啦，我家族好多人。咁我記得細個其實佢哋常常都會有一個 comment 俾我好細個就已經聽噶啦，咁就係話你細個呢真係好難湊噶，你條命真係你阿嫲執翻嚟噶，你飲親奶呢，食啲咩落肚都噴奶噶，噴到成身都係好臭噶，冇人中意你噶，你又細粒咧，又似馬騮仔啦，直情我哋冇一個人呢係夠膽抱你或者係想抱你嘅。同你妹妹就唔同啦，妹妹就係呢，肥嘟嘟啊，好得意啊，好引人中意啊咁，哇，同你簡直就係天淵之別啊！你阿嫲係要逐根逐根奶餵你，然後你先可以食到奶，你先係呢生存到嘅咋，所以你有依條命呢，你一定要多謝你阿嫲。呢一堆說話呢，其實基本上我如果印象中呢，細個係每一個星期都聽幾次嘅。咁我今日想分享嘅就係，其實喺大人嘅角度，好可能佢哋好想去同我講呢一番嘅說話，係令到我對我嫲有感恩心啦。咁當然我對我嫲呢都有呢個感恩嘅心。咁不過因為其實咁細個小朋友，我印象當中，我記得我自己好細個嘅記憶嘅。其實我3歲2歲幾嘅記憶我都記得嘅。咁我其實咁細個嘅時候，我係好有意識地呢，我好唔中意佢哋咁樣同我講，更加唔中意就係呢，佢哋將我同妹妹比較，因為喺我當時嘅角度就係，我作為一個小朋友，其實我冇嘢可以做到㗎，我天生出嚟就係咁樣。咁你哋話翻俾我聽，就係我好難湊，令到所有大人都好辛苦。咁當時我嘅感受係，作為一個小朋友，我係覺得其實我都真係嚟到呢個世界上呢，係俾咗好多煩惱其他人。我俾咗好多嘅困擾佢哋啦，即係我係一個負擔，我係一個負累。咁我細個係有呢種咁樣嘅感覺，而且呢，亦都因為呢一種咁樣嘅感受，再加上佢哋將我同妹妹比較呢，咁我係一路都覺得妹妹條命係同我好唔同。妹妹係每一樣嘢都好幸運，佢好多人錫，好多人中意，個個都爭住同佢去街，帶佢去街。相反呢，大家有得揀嘅時候，即係 weekend， 即係因為爸爸媽媽返工啊嘛，係咪？我啲姑姐就會選擇帶我哋邊一個出街。咁好多時我都發覺呢，我係唔會被選中嘅，妹妹先會被選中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係咪笑面迎人啊嘛？我細個其實另一個花名就叫做喊包。咁我都明喺大人嘅角度，我梗係
帶個開開心心嘅小朋友出街，係咪好過帶個喊包出街？係咪少少嘢就喊？咁但係小朋友嘅角度就唔明嘅，小朋友嘅角度就係覺得點解我成日都係冇被選中嘅呢？有咩原因？究竟我有啲咩問題呢？咁呢個咁樣嘅情況呢，其實細個成日出現。咁我都唔知呢，其實對於即係同條命有關啦，係咪啊？有啲就話一命二運三風水。咁究竟係真係我自己條命係咁苦命，我細妹條命係真係比較順境啲啊？因為其實喺心理學角度都有講呢 Alfred Adler 咧係有講到我哋每個人其實放我哋自己細個嘅回憶呢，都會 create 咗一個叫做 life script 嘅。呢個 life script 即係話呢，佢主宰住你人生往後嘅路，你會覺得自己係點樣行落去。咁正正就係因為我好細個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自己係一個命苦嘅人，唔會被選中嘅人，永遠都係會被人哋遺留下嘅人。咁所以曾經我都有一段時間係好掙扎，覺得自己呢係唔 deserve 任何嘢，所有好嘅嘢係唔會發生喺我身上。我條命係一定係好難行，我無論想要啲乜嘢呢，我都需要係呢個五關斬六將，我先會得到我想要嘅嘢，所以我一定要比其他人呢係更加努力同勤力嘅。咁所以今日嘅分享就想話俾大家知啊，其實有時大人可能去同小朋友講一啲嘅說話，佢係好想去話俾小朋友知，其實我哋係好愛你，我哋係好重視你，我哋係好關顧你。咁而同一時間呢一堆嘅說話呢，可能表達嘅方式唔同嘅時候，再加上如果真係會同其他小朋友比較咁樣去講出嚟嘅時候，原來都可以對嗰個小朋友呢，佢嘅人生呢係好大嘅 impact 嘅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呢，長咗時間7分鐘，就嚟到呢度先，聽日繼續，拜拜。